呢一节节目系由保险理财权威赵世文 Simon Chu 赞助播出。各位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睇星岛电视。今日为大家请嚟嘅会有投资理财权威顾问赵世文先生 Simon 喺我哋现场帮大家去解答有关于投保加州嘅各种问题嘅。Simon 你好，你好，各位朋友大家好。係啦，咁今日啦講到就係投保加州呢排大家都好關心啦呢個問題嘅，咁有好多朋友咧真係好多問題想問，包括最原始嘅，我哋好多朋友都唔知嘅就係話，究竟投保加州同 Obama Care 係咪同一樣嘢嚟嘅咧？其實唔係嘅，好多人誤解，因為淨係見到投保加州嘅廣告。嗯，其實投保加州只不過係一個渠道去投保保險。新的種類保險我們叫做 Obamacare、Obamacare 就包括所有的健保計劃的內容、涵蓋範圍、福利等等，這種類呢就是我們叫做 Obamacare。 至於投保的選擇方面，當然第一就是經過我們投保專家，就是我們作為保險理財的人士去投保啦。那我們也會幫所有客戶投保的因素呢是通過投保加州 Cover California 去投保，只不過呢個係其中一個選擇。另外咧，按照我哋依家投保方式咧，就經過 private market 去投保嘅。咁所以渠道方面係唔同選擇去投保，只不過係點樣原因係要用 cover California 投保咧，就係配合到如果我哋嘅投保人士符唔符合收入嘅條件，係領唔領到補助。咁而通過投保加州去投保，咁呢個係其中我哋幫大家可以安排嘅。哦，咁其實原來咧真係唔同嘅兩樣嘢啦，咁大家唔好混淆啦嚇。咁仲有啦，就係話好多朋友話，而家你叫個個都買保險啊，咁 OK， 我冇保險嘅，我梗係要買啦。咁如果我本身就已經有保險咧，咁 Obamacare 或者係投保加州究竟關我咩事咧 ？OK， 做本身有保險嘅人士咧，要聽清楚啦，你要睇下你原先投保嘅醫療保險計劃嘅生效日期係邊日。如果是奧巴馬總統之前簽這個為成法律的 Obamacare 法律之前投保的，即是說3月23日2010年之前投保的人士，我們叫做 Grandfather Plan， 即是說這些人士可以保留現有的健保計劃，如果他的保險公司允許的話，所以這個很關鍵很關鍵。如果是這個日期之後投保的朋友，必須他們的計劃要調整，無論是福利要調整，價錢亦都會調整，這個就是按照 Obamacare 所要求的福利安排。所以全部所有的朋友，如果現在已經有醫療保險的話，就一定要注意這個日期。當然先來也都提到，沒有保險的人士的話，如果他不去投保的話，就馬上1月份開始就要罰款了。這個罰款就按照他們的收入裏面的 1% 的罰款。哇，咁真係一定要好注意咯喎，因為如果你唔買保險，大人啊、細路啊，可能都要罰款。聽講咧，就過一年之後咧，就仲會係再增加罰款添嘅。冇錯啦，利搭利啊嚇，咁所以一定要好注意啦。咁仲有啦，有啲朋友話，我嘅收入咧其實唔錯嘅，咁我係可能喺一啲嘅技術部門度做工程師啦，咁公司亦都有幫我買到保險，咁福利亦都唔錯啦。咁但係我嘅屋企人、我嘅家屬，究竟要點樣買保險先至好咧？好似呢個 Obamacare， 我可唔可以係用更加抵嘅價錢、更加合理嘅價錢去幫嘅屋企人去 cover 到佢哋嘅保險咧？係啊，絕對做到嘅。我哋亦都幫咗好多朋友嚟講投保嘅方式就係咁樣嘅。如果你的雇主所提供的醫療保險計劃就是只是包括你本身個人作為一個僱員，而家屬是未包的，譬如說老婆仔女和細佬哥未包的話，現在是最好的方法跟我們聯絡，來到計劃一下應不應該自己去獨立安排這個保險。有幾個因素的，第一個福利那方面安排很可能會比你公司跟著即這個僱員投保的方式可能更划算，這是其中一個可能性。第二個可能性呢，就是在乎這個家庭如果合乎補助條件的話，可以得到這個保險費減低、折扣。所以這兩個因素來說呢，就要值得我們提醒各位朋友跟我們聯絡比較一下現時的計劃需不需要作個調整，或者甚至乎我們可以安排到更著數的計劃，還有這個補助方面呢，就可以將你們的月費減低。我們幫了已經很多很多我們的朋友，就是客戶朋友，就是將他們原先所交的保險費削減到差不多半價甚至乎更多。
係啦，咁啊頭先你講到啦，就係話其實政府會有一啲嘅補助政策俾到我哋，咁呢個我哋嘅朋友都係非常之關心啦。咁啊，究竟係點樣嘅一啲補助政策咧？啊，咩情況下先會合乎條件攞到政府嘅補助咧？係啦，所以其實呢個就係按照個人家庭嘅收入同埋家庭成員統計為主嘅。所以簡單答大家咧，就係如果個人嘅收入係45,000以下嘅話，可以領到補助；夫婦係62,000。如果一家三口的話，大概78,000；如果一家四口的話，大概94,000以下的年收入可以領取補助。咁呢啲全部都經過我哋公司幫大家安排嘅，所以絕對唔使擔心話哦，我符唔符合條件咧，或者我啲收入，或者我啲有樓收租啊，或者投資收入計唔計算落去啦？全部呢啲係按照我哋每位客户嘅稅表列出嚟嘅數字。就是我哋叫做 adjusted gross income， 按照佢税表上面所顯示嘅數字嚟定嘅。哦，咁樣嘅。咁啊，仲有啦，好多嘅朋友咧都關心就係話，如果我開間餐廳仔，或者啊我開做緊啲小生意咁樣，咁我嘅僱員咧，而家都好擔心啦。哎呀，係咪要幫佢哋買保險？咁我嘅支出係咪多咗好多咧？咁其實而家現行嘅呢個政策咧，對於我哋嘅一啲小商户啦、小型嘅個體户啦，有啲乜嘢嘅影響咧？其實如果係小型公司50人以下嘅話咧。Obamacare 咧冇特別法例，即係強硬性要求佢必須提供員工福利。所以呢個可以講就係話，暫時50人以下嘅公司係冇呢個例規定提供福利。咁所以如果僱主提供嘅話咧，係有幾個唔同嘅條件嘅。如果你依家係上緊班有公司福利嘅話咧，你可以按照僱主嘅條件嚟到睇下需唔需要保留呢種類嘅計劃。其一，其二咧。某些小型公司咧可以領取 tax credit， 即係話個保險費可以高達50%攞翻翻嚟嘅政府退稅。退稅係啦，冇錯。所以呢個條件係好特別嘅，而且時間係好有限制。咁就係希望大家同我哋聯絡嗰陣時再詳細了解。咁另外再講到小型公司嘅話咧，如果佢係提供僱員呢個福利，但係唔提供俾家屬嘅話，就基本上看看他們這個員工整個家庭的收入來定，是不是可以符合出來跟我們去申請一個投保加州計劃而領到這個補助呢？這些全部都是按照這個員工本身他們的家庭的總收入達不達到 9.5% 他的總收入，即是說僱主提供的醫療保險，如果僱員要支付的話，超唔超過本身僱員家庭收入嘅9.5%？如果唔超過嘅話，呢、這個家屬與配偶就唔可以出嚟申請補助。如果超過嘅話，先至可以。所以呢個係比較好複雜嘅一個計算方法。但呢個就提醒大家，詳細了解嘅話，同我哋聯絡。係啦，咁我知道啦，就係話 Simon 喺10月26日嘅1:00咧，喺 Melbourne 高中亦都會有一個講座嘅。因為每一個人嘅情況都唔同嚇，具體問題具體分析。咁所以如果你想有咧，就係更加詳盡嘅資料去了解，或者有更加多嘅問題想問 Simon 咧，你都可以喺10月26日嘅1:00去參加呢一個講座嘅。咁喺節目嘅最後啦 ，Simon 有咩係要補充係提醒下大家嘅咧？係啦，其實我哋灣區咧有4個辦公室，服務我哋所有嘅。聽眾朋友、觀眾朋友，就包括三藩市啦、Oakland 啦、Fremont 啦，同埋San Jose Cupertino 嘅。咁呢個4個點服務我哋所有灣區朋友咧，就係絕對達到我哋嘅全方位服務。係啦，即係話可以方便啲啦，咁樣咁啊。仲有啦，就係、是、如果話我唔得閒過你哋公司，我有冇咩電話係可以打上嚟咧？就係、是、諮詢下你哋嘅顧問㗎。絕對可以，我哋嘅免費電話咧就係1-888-746-6688，同埋亦都可以上我哋網站查詢咧，就係、是、Simon888.com。咁非常啦，就係多謝 Simon 今日喺我哋現場幫我哋解釋咗咁多有關投保加州嘅各種信息嘅。咁如果你再想詳細啲了解，亦都可以喺10月26日參加佢嘅講座。報名電話係650-808-48，650-808-48嘅。Simon 今日多謝曬你啦，多謝你。係啦，咁今日嘅節目時間都差唔多，我哋下期同樣時間再見啦。